家好，今日就嚟翻個走數嘅 Q&A 啦。其實都拍咗嘅之前，不過咧就因為某啲原因啦，就唔知點解上傳唔到嘅。係啦，咁今日就嚟翻個 Q&A 嘅，咁就係啦。咁希望大家都冇介意我哋咁遲先拍啦。係咁，其實我諗住 delete 埋嗰個鬼口水教學 part 1嘅，因為都冇嗰個 part 2取消咗啦。係啊，咁首先第一條問題啦，就係我個同學 Alice 問啦，就係問呢啲問題啦。follow 唔 focus 到咧？咁即係問你中意食咩啦？第一啦，你中意食乜嘢？我中意食糖。第二就係中意邊個 YouTuber 啦？中意小花 Honey 同埋 Miss Alice 啦。跟住第三就係點解會開始拍 video？ 咁就點解開始拍片？因為其實最初咧係因為見到你拍片啦，佢自己有個動力想去拍啦。咁加上而家都好無聊啦，所以咧就係咯。咪拍咯，拍下啫。其實本身咧係冇人睇嘅，我覺得應該係。但係咧好多謝大家啦，而家都有300幾人 subscribe 嘅。係啦，第4咧就係俾你選擇，你會住喺邊個地方？我會住喺天水圍咯，因為其實天水圍我記得係多私人樓咯嗰邊。係啦，咁5就大個想做咩？我大個想做 designer 啦，係啦。咁但係人哋就話做 designer 唔係幾好，揾得唔係好多啦咁樣咯。但係第2咧就係獸醫咁樣咯，不過其實都唔係幾好，我覺得係啦。獸醫應該都唔會點揀啦，但係 designer 我都想做嘅，到時先算啦。第6就係話無聊嘅時候做啲咩？拍片食糖，拍片食糖做啲乜嘢？拍片食糖。玩下手機咁啦，係啦。咁跟住第7題就係中意咩動物啦？我中意倉鼠同埋狗仔，係啦，即係嗰啲 toy poodle 咧係好中意嘅，即係啦，好得意。我中意倉鼠先會養嘅啫，係啦。跟住咧就話希望你會答嘅問題啦，同埋subscribe 啦，即係10啦。佢話咁好多謝你啦，係啦。咁我都解答咗啲問題。跟住就有一個 Looking Angel 啦，咁就其實佢係猛喺度催我話要。即係要去點啊，即係叫快啲去拍啦。其實唔好催我啦，越催越慢。咁第一題就係問可唔可以教你叫我做唔可以，因為問水啲咯。即係如果教你叫我做應該都得嘅，不過只可以喺屋企入邊嘅範圍啦，唔可以出街買嘅咁樣咯。因為我都冇而家因為買啲事情啦發生咗，所以就唔可以出街住啦。第2就係中唔中意玩 Minecraft？OK 啦，即係之前有一段時間係好中意玩 Minecraft 嘅，我唔知點解啦。咁嗰段時間係好中意玩 Minecraft 啦，係中意到咧日日都要玩一次咁樣，即係唔止一次嘅。跟住即係每日都要玩啦。第3就係中意咩手機 game 啦，咁就係 My Chocolate Angel 啦。咁其實唔好睇佢出邊好似好普通咁樣啦，其實佢幾好玩嘅，即係助佢成長咁樣啦。咁到時即係講晒所有問，即係答晒所有問題，我都會開俾大家睇。第4就係中意邊個 YouTuber 講咗啦 ，Miss Alice、Miss Honey 同埋小花。第5就係中意食乜嘢？中意食糖咯，講咗啦。第6就係讀咩學校？我讀黃大仙小學。第7就係中意同邊個 change gift？ 冇話同邊個 change gift 㗎，咁同你咯，因為你都 change 得幾多嘢俾我下嘅，俾我啦。跟住咧就係個 Finna 啲葱啦，就係中啦。就第一題就問幾時開始儲 MT Squishy 等嘅嘢啦。咁應該Squishy 應該都上年開始儲啦。MT 應該幾個月之前開始儲啫，因為其實 Squishy 係耐歷史啲嘅，因為之前我都唔知點解，然之後我好似好中意 Squishy 咁啦。第2就係可唔可以拍 What is in my phone 啦？咁都可以嘅，我可以拍 What is in my phone 嘅。不過希望大家唔好悶親大家。第3就係中意邊個明星？中意TFBOYS 入邊嘅黃俊凱啦，同埋飛輪海入邊嘅吳尊仲有汪東城，係啦。第4就係中意邊個卡通人物？中意 Alice 啦，即係 Alice 溫特玲嗰個咧，跟同埋Jumu 啦，都唔知算唔算卡通人物咯。跟住有個唔知乜 Hebe 嘅就問我，就話我係第2個 subscribe 你啦，訂閱你啦。我知你第2個訂閱我，因為你之前我啲 video 咧你都有錄 comment 嘅，就話我係第2個 subscribe 你，其實我睇咗嘅。跟住就係 Jessica Channel 啦，就係第一題就係問用咩 apps 拍片啦，普通相機 apps 啦，跟住有時就會用 KingMaster 啦，同埋有時用小影咁樣咯。跟住咧佢就問第2題問題就係幾歲啦？我今年11歲，我生咗日啦，我2月14號生日嘅。其實女仔嚟講咁早生日唔係幾好咯，我覺得。跟住咧就有幾卷 有幾多卷 MT， 咁有啲都 sell 我出去，咁 sell 我出去或者 pack 晒貨咁樣，我啲都唔計噶啦。
咁就64卷啦，數過啦。跟住點解會拍片就係話無聊得滯啊，因為講解答咗啦，無聊得滯啊，咁見到我嚟拍，自己想拍咁樣咯。跟住就揾 Kiki 話我嘅 classmate 就問啦，中意咩歌同埋YouTuber 啦，YouTuber Miss Alice 啦，Miss Honey 同埋小花，中意睇咩歌？就係中意聽 TFBOYS 嘅寵愛同埋飛輪海嘅出神入化同埋愛有我的間啦，真係好好聽。同埋青春修煉手冊嘅嗰個嘅TFBOYS，咁而家就開嗰個 My Talking Angela 啦。咁唔知大家有冇悶親大家呢？我講你講得好快，而家拍咗幾多分鐘啊？5分幾鐘啦，都 OK 嘅，我覺得快過之前啦。之前拍咗7分幾鐘。係啦，咁而家就開俾大家睇。不想愛一個不明白。係啦，咁就咁樣嘅。我而家個樣就係咁噶。係啦，我而家個樣係咁嘅。Focus。咁佢個名咧就叫 Sorry 啦，因為有個同學都叫佢個名叫 Sorry， 所以我都改，即係佢改咗我英文名，我改翻英文名啦。咁佢就可以講翻嘢嘅，打3下咧佢就會跌低噶啦。係啦，幾搞笑我覺得。係咯，咁呢度就其實幾好玩嘅，因為可以揀啲 game 咧喺度，即係整呢啲 game 嚟玩啦。咁我就求其揀一個啦，咁就揀呢個啦。因為呢個方便啲我睇啦，其實我睇唔到，好難睇，因為執咗啊死啦，執咗啊！因為我係咁樣玩咧，所以都好難睇。為咗方便你哋，係咯，咁而家咧就再嚟過啦。係啊，咁我唔知大家 follow 唔 follow 到？係啦，咁樣咧就咁即係差唔多過咧，就有隻烏鴉經過咁樣嘅。咁下條 video 應該都會主要係玩呢隻 game 啦，因為其實我知道有個 apps 咧係可以直接咧整到個熒幕，但係我又唔係好識整嗰啲，因為要喺電腦度 download 咁樣噶嘛。如果大家識可以教一教我啦，希望你哋可以。嗱，見到啲毛咧就準備隻烏鴉仔出嚟㗎，就出嚟㗎啦。係啦，咁一 round 咧我就賺咗3蚊嘅。係啦，咁就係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 video 啦。咁咧就其實咁咧就可呢個 game 咧就可以揀俾啲食物佢食咁樣嘅。食物喺度，食物啦，去沖涼啊、刷牙啊，呢個就瞓覺啦。咁瞓覺佢就會自己換咗呢一件嘅背心嘅。手機成日 hang 咯而家。係啦，咁就自己換咗個背心，就係咁樣換咗個背心啦。好啦，咁就俾佢瞓覺啦。咁佢就會叫你睇啲 video 嘅，但係我通常都唔會點睇咯。係啦，咁我大家真係中意我呢條 video 啦。咁下條 video 再見啦，拜拜。